家好啊，同大家睇个新闻啊。咁呢个新闻咧，喺2010年嗰阵时，四川就有个男人咧接到一个陌生嘅电话，而未等对方开声咧，电话上面就讲啦，就嗌佢陆姨丈啊。咁呢个男人就好困惑啦，到底系边个嗌佢做陆姨丈咧？咁电话嗰边咧，亦都系讲咗一个令佢更加之震惊嘅消息啊，就话到啦，你有一个26岁嘅女啊，而家佢喺度揾紧你啊，而呢个男人咧都呆咗呆啊。佢自己咧，成世都系单身寡佬，又未结婚，又冇老婆，个女到底系点样嚟噶？咁听完呢个电话咧，呢个叫刘明兴嘅男人咧，半信半疑啦。不过对方咧就讲到明，为去揾自己，佢又决定啦，要见一见呢一个突如其来嘅女啊。咁去到成都嘅火车站啦，呢个叫刘明兴嘅男人咧，继续喺车站外边啦，一眼咧就睇到。这个来找自己的女儿，而她的女儿刘文静看到她老爸之后，大家都感觉到有种很亲切的感觉，最终这对父女是成功相见的。那为了证明双方是不是有血缘关系，两个人都去了做一个 DNA 的亲子鉴定，那结果不出所料，两个人真是父女关系。看着这份报告，刘明兴的脑就浮现出一个身影。原来26年前他是有一段不为人知的往事。刘明兴自小就在四川乐山的小村庄那里就生活的。他左眼失明，但是性格比较温和。条村的人都很喜欢他，而他也都是去到要成家立室的时候啦。咁呢村入面嘅媒人呢就同佢去揾咗个女仔啦。呢、这个对象呢就係、是、大嬸个六妹李红英。而呢个李红英呢亦都係同一条村出身嘅，性格内向，对刘明兴嘅印象呢唔错。之后两个人就有咗来往啦，好快呀、李红英呢就有咗新人啦。呢、这个消息传咗开去啦，两家人呢就开始准备结婚嘅事啦，就定咗喺第二年嘅新年之后啦。去到呢个婚期呢，乐山村嘅亲朋好友呢都过嚟祝贺佢啦，条村非常之热闹啦。咁刘明兴就遵循呢个传统，唔同新娘见面，但个心呢就好兴奋嘅。但係嚟到婚礼不到一个月嘅时候呢，有一件意想不到嘅事发生咗啦。个肚有住四个月嘅新娘李红英呢失咗踪啊。刘明兴连夜带人去到李家去找啦，咁李家嘅人呢亦都係周围打听，但係毫无结果啊。咁新娘唔见咗，成个婚礼呢亦都係叫告吹啦。咁刘明兴就好伤心啦，佢觉得成件事都係自己嘅原因，点解呢？佢认为啊，係自己嘅眼疾同埋贫穷令到李红英嫌弃佢啊，所以选择呢喺临结婚之前就离佢而去。佢嘅自尊心亦都受到好大嘅伤害啦，就决定呢唔再结婚啦，自己一个人过生活啦。咁事过境迁啦，26年过去咗啦，条村呢都好大变化，连刘明兴嘅生活呢亦都系好似以前咁日复一日。平平淡淡咁样过，佢已经咧开始唔记得李红英呢个人啦，直到呢一个女咧打电话过嚟，佢先至反应翻原来当年系有件咁嘅事。话自己成世人冇结过婚，亦都冇其他女人，咁呢个女咧可能就系当时李红英肚入边嘅小朋友嚟嘅。咁最终啦，父女两个人相认啦。咁刘明兴咧好兴奋，好激动，问个女点样揾自己嘅。咁刘文静咧就话俾佢爸爸知啦，讲埋呢几年嘅经历俾佢知。话自己咧由细就喺江苏长大嘅，由佢开始懂事以嚟咧，佢阿妈就一直生活得好卑微啊。屋企入边佢阿爸咧对佢咧成日黑口黑面噶，而且时不时就会闹佢野种啊。细个嗰阵时咧，小朋友就唔识啦，但系大个咗之后咧，就开始知道原来自己咧就唔系佢原本呢个老豆亲生嘅。咁佢阿妈到底点解会去到呢度咧？咁刘文静后来咧就忍唔住好奇心，就问阿妈到底点解会嚟到呢度，系唔系俾人拐咗过嚟嘅？咁估唔到啦，佢阿妈听到啦，成个人好慌啊！咁睇嚟咧，刘文静估嘅嘢冇错啊，就嗱。
难怪咧，佢屋企人会唔中意佢啦。后来咧，刘文静知道阿妈当年咧同一个叫刘明兴嘅人咧就相爱嘅，结婚之前失踪，而且结婚之前咧已经系有咗四个月噶啦。知道自己冇兄弟姊妹之后咧，佢就相信啦，自己当时咧就系肚入边嗰个小朋友，而佢嘅亲生爸爸咧就系刘明兴。于是乎决定啊，一定要揾到自己嘅亲生爸爸。去到2020年嘅六月啦，26岁嘅刘文静喺一间寻亲网站发布信息，就表示要揾一个名叫刘明兴嘅亲生爸爸。咁呢一条嘅寻亲信息啦，好快就俾啲热心网友同埋寻亲志愿者睇到啦。咁呢个文章发咗出去冇几耐，志愿者就揾到疑似系刘文静亲属嘅信息啦。之后咧又联络到李红英嘅亲侄女律清，按照辈分嚟讲咧，佢系刘文静嘅表姐啊。咁律清咧接到电话之后，个心咧其实都15、16噶。佢话六姨失踪咗咁耐，竟然会有个女，无论如何啦，咁我哋两个人咧联络咗先啦，就系咁啦。律清咧喺电话嗰度了解咗刘文静当前嘅情况啦。刘文静就讲到自己仲有个亲生爸爸叫刘明兴。咁律清一听咧，自己唔识呢个人，佢净系知道自己有个六姨，但系六姨呢个人咧好耐都冇听屋企人提起过。而同刘文静通完电话之后咧，律清系即刻去问翻屋企嘅人，问翻佢当年六姨结婚同失踪嘅事。果然啊，原来六姨喺失踪之前咧就已经大咗肚，而且当时咧确实系同一个嘅刘明兴嘅男人准备结婚嘅。咁即系话咧，全部信息都对得上啦。刘文静另一个表姐律雪梅咧就主动去联络刘明兴啦。咁电话入边一句六姨丈就听到佢成个人懵晒啦，听到刘明兴懵晒。刘明兴未反应得切就律雪梅亦都同佢讲你有个女，而家联系到啦。咁就係呢啲咁样咁震撼嘅信息呢，令到刘明兴都好难消化。好彩电话入面呢双方就卒之将来龙去脉呢讲清讲楚啦。而刘明兴就抱住一个疑惑又激动嘅心情，就决定去见自己个女啊。喺律雪梅同其他志愿者嘅帮助之下呢，佢哋终于父女相认，透过视频连线啦，一时之间咧都唔知讲啲咩好。咁但系啦，佢发现到咧呢一个叫刘文静嘅女仔同自己好似样嘅。咁于是乎，佢亦都将自己嘅身世话咗俾刘明兴知啦。咁佢更加相信咧眼前呢个女人咧就系自己个女啦。咁于是两个人咧就去到成都嗰度见面啦。咁到底当年佢阿妈点解要离家出走咧？刘文静见到老豆好激动，不过觉得咧唔算真正团圆啦，要将阿妈接埋翻嚟咧，一家人团聚先至叫做团圆。咁经过一番波折啦，李红英都接埋翻嚟啦。咁啲亲戚咧见到李红英之后咧，都喊到收唔到声，就问佢当年咧点解要忽然失踪啦？咁多年都渺无音讯，又唔联络佢啲兄弟姊妹。原来啊，当年李红英咧对刘明兴好唔满意噶。但系咧，由于亲家姐同自己做嘅媒人啦，就唔好意思拒绝啦。两个人就系咁样拍起咗拖。而李红英大肚之后咧，村入边嘅人都对佢指指点点。喺呢一种压力之下咧，李红英好苦恼啊，佢好后悔答应呢一门亲事啊。咁咁啱啦，村入边又有个朋友啦，就知道咗李红英嘅经历，就开始同佢洗脑啦，就话可以啊，带佢逃出去喺外地揾嗰份工作，而且咧仲可以揾到一个更加好嘅男人啦。咁呢个女人咧一听到之后就心动啦，而且自己都冇攞结婚证啦，话走就可以走啦。于是乎咧，离家出走呢个谂法咧就喺个心入边出现咗啦。但系咁样走咗去咧，好似有啲绝情哦。屋企咁多人，自己就咁唔见咗咧，佢哋一定咧就会俾人指指点点噶啦。而呢个时候咧，佢个朋友就不断同李红英做思想工作，就话再唔走咧就嚟唔切啦。咁呢个时候咧，仲有一个月就要结婚啦噃。
走出條村嗰陣時咧，李紅英當時咧係滿心歡喜噶。面對住未知嘅人生咧，佢以為自己一定可以遇到一個好男人啦。但係點知咧，佢竟然落入到呢啲拐子佬嘅手入邊啊！原來呢個朋友唔係啲咩好人啊，佢專門咧喺村度揾人，然之後聯絡呢啲拐子佬交俾佢哋，然後拐子佬就將李紅英拐咗去江蘇嘅一户人家。知道自己被拐嘅一剎那咧，李紅英係好後悔嘅，但係咧。当时任佢点嗌救命咧，都冇人发现到，最终咧就沦为人哋嘅生育机器啦。而被拐走嘅呢几年咧，佢唔系冇谂过要走噶，但系生咗流民症之后咧，男方嘅屋企咧又逼住佢系咁生啦。于是乎咧，佢想走都走唔到啊，就系咁样低声下气咗廿几年啦，直到个女咧揾到刘明兄李红英先有机会走到出嚟啊。翻到四川之后咧，李红英见到刘明兄。嗰一種厭惡嘅感覺咧，都仍然仲喺度噶。咁個女就希望李紅英可以留落嚟啦，但係冇諗到啦，李紅英就拒絕咗女嘅要求啦，就表示自己唔能夠留喺度。佢話因為劉明興，佢先會有一個咁樣嘅下場啊。咁成個故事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李紅英當初你係唔中意呢個男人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拒絕啦。你自己冇拒絕，然後大咗肚要結婚嗰陣時。俾呢啲咁嘅拐子佬呃走咗，就將你自己所有嘅經歷咧怪咗落一個無辜嘅人身上邊。咁最後佢仲表示啦，自己咧要翻去江蘇嗰度照顧個仔啊。於是乎咧，翻到去四川冇幾日咧，李紅英又翻江蘇啦。不過啊，好在劉明興。終於父女相認啦，為咗照顧個爸爸咧，劉文正啊決定留喺爸爸身邊啦，去彌補呢26年嚟嘅遺憾啊。咁故事咧就講到嚟呢度啦，咁其實都幾曲折離奇啊。原本咧個女人想過一個好嘅生活，點知咧走咗出嚟。反而變咗做人哋嘅生育機器，有時候有啲選擇咧，一做錯咗就咁就會一世嘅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咧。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，大家有咩想讲呢？下边留个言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见啊，拜拜。